Hello，大家好，我係 Henry。喂，咁咧今日因為冇正片出，所以咧就錄集 podcast 同大家吹下水啦。咁因為咧上個星期咧就出咗條片去講易方達嗰隻3483亞太高息 ETF 啦。咁有啲朋友下邊咧都有啲留言，咁我都想，即係我都成日都話就係想做完正片之後咧做嚟 podcast，一嚟咧就同大家傾下偈啦，二嚟咧就係想回答下一啲大家嘅一啲問題啊，或者一啲我認為我有需要糾正嘅一啲位啦。咁另外一樣嘢就都想講下，就係即係上個星期就美國國債拍賣啊嘛，咁啊30年期嘅國債咧就升穿咗5厘，咁啊即係得罪講句咧，就今年咧玩債券咧都冇運行嘅，基本上都，咁但係唔代表咧佢冇投資嘅價值嘅，咁陣都會講下呢樣嘢，因為我都知好多朋友咧跟我一齊去買咗債券嘅有，咁我自己即係都唔算好重倉啦咁夾夾埋埋可能百零萬咁樣啦。咁我都知道好多朋友有買啦，咁都講下，哇！到底而家債市到底面臨緊啲咩啦？咁之後最後就因為上一條 podcast 咁就講，即係分享一啲點樣去喺香港地，我哋普通人如果想通過投資或者點樣可以做到點樣去靠資產增值呢樣嘢，可能潛在有機會咧達成財務自由呢樣嘢啦。咁如果你真係財務自由之後，咁起碼 for 我嚟講，我想做啲咩？我而家最近做啲咩？咁我可能呢條片咧會分享多少少啦。咁首先咧，我去講一講3483呢一隻 ETF 先啦。咁其實咧 overall 嚟講咧，大家嘅 comment 咧都係幾正面嘅，我覺得，因為大家都覺得，因為好少人去講呢一啲 ETF 嘅機制嘅香港，坦白講，即係你話真係要去話俾你知，我唔同 ETF 之間做啲咩，佢哋之間個選股策略嗰個機制係點樣嘅，揀咗啲咩出嚟，啲表現係點樣，或者面臨緊啲咩風險啊？即係好似嗰條片入邊咁樣講，3483同華夏同埋 Global X 嗰另外兩隻高息 ETF 去做對比，咁你會見到就係佢冇咗新興市場啦，即係佢對比起華夏嗰隻，佢係冇新興市場嘅，因為華夏你會見到好多嗰啲咩泰國啊、印尼啊、成咁樣嗰啲嘢嘅，咁啊 Global X 嗰隻咧就係、我就話你打開10大持倉，即係頭10大 holding，喂大佬10隻8隻全部都係科技股嚟嘅，咁我就話即係其實。我唔係 offence 佢其他 ETF 嘅選股策略啦，即係我都係話就係話每一個人咧，你揀唔同嘅投資產品咧，由你自己嘅投資需要出發，咁純粹對我嚟講咧，處於而家我呢個狀態嘅我咧，另外兩隻 ETF 咧嗰個選股策略揀出嚟嘅嘢咧，未必係我需要嘅嘢，但係咧就唔代表佢係一個差嘅選股策略嚟嘅，亦都唔代表佢另外嗰兩隻 ETF 咧係唔適合你嘅。咁但 anyway 我都想係即係俾咗一個即係俾啲 insight 大家去如果你去 compare 唔同嘅高息 ETF 有啲咩位係你要睇嘅咧，又或者就係我話俾大家知3483呢隻 ETF 喺我呢個角度嚟睇，對我嚟講啲咩優勢 ？OK， 咁大部分大家都覺得學到嘢又好，因為我唔係叫你買啊嘛，即係我成日抱住我做咁多片，我介紹咁多 ETF 就係我想去俾大家知道呢個世界有啲咩選擇。因為你要知道啲咩揀之後咧，你都要知道唔同嘅選擇之間有啲咩唔同咧，先可以幫到你去揀一啲最適合你自己嘅一啲投資嘅工具翻嚟嘅嚇。因為投資呢樣嘢咧，講緊你一世人嘅，咁你個人處於唔同嘅 stage 咧，你要嘅投資工具係可以完全唔同嘅。但係前提就係你首先要知道喺唔同嘅 stage 入邊，你有啲咩工具可以揀出嚟，去幫到你 fulfill 當時呢一個你咧要達成嘅財務嘅目標即係譬如好似我成日同啲廿零歲嘅人都講就話，你正常廿幾歲嘅人咧，你係唔應該去買任何收息嘅嘢，我覺得，即係嗰啲咩收息 ETF 啊、咩債券基金嗰啲，你廿幾歲係唔應該掂呢啲嘢嘅因為咧，我過兩日咧就去同啲大學生講個 talk 啊嘛咁啊，即係你要 share 多少少先可以都，即係入邊講嘅嘢咧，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增值嘅嘢嚟嘅點樣去買科技股啊、科技 ETF 或者槓桿嘅嘢啊。即係點樣去追個 momentum 啊？市場上面點樣用 ETF 去幫到你做呢樣嘢？咁所以我覺得無論3483或者係Global X 嗰隻又好，華夏嗰隻嘅高息 ETF 又好啦，無論佢適唔適合你都好，我覺得你學多啲嘢冇壞嘅起碼你知道唔同 ETF 之間有啲咩唔同咁譬如第時你唔知即係可能而家2026年啫，喂咁我成日都話你投資你唔係話。即係你唔係聽日死，你唔係出年就死啊嘛，係咪先？即係可能十年之後，你仲係投資緊嘅，喺港股市場、美股市場揾緊嘢投資嘅。咁 keep 住後有新嘅產品出噶嘛，係咪先？好似 Global X 啱啱上個星期出咗隻黃金嘅 Cover Call ETF，咁佢入邊嗰啲機制咧好撚複雜嘅，即係佢唔係持有實物黃金，然之後再做 Cover Call 嘅佢係做 swap 做一個掉期合約，
通過黃金期貨去模擬黃金嘅走勢，再做 cover call 嘅。咁呢啲嘢咧，如果我唔做一條片出嚟解釋俾大家咧，我相信香港咧冇乜幾多個人可以解釋得清楚俾你聽嘅，仲係願意咁樣走出嚟拍片寫稿話俾大家知，冇乜幾多個嘅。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想做呢樣嘢，去話俾大家知唔同嘅產品之間有啲咩分別。OK，anyway，咁起碼對我嚟講咧，3483E 翻呢一隻亞太高息 ETF 咧係一隻唔錯。或者咁樣講係，你喺佢嘅表現見到佢咧，比起一啲我哋香港本身多人買高息 ETF 咧更加好嘅嚇。佢個持股策略咧，我哋見到同樣都係 perform 到咧，我哋喺香港港股即係單純港股啲高息 ETF 咧有嘅特質咧，佢呢一隻搬咗去亞太地區之後咧，買埋日本買埋澳洲之後咧，都同樣 perform 到相同嘅特質出嚟嘅嚇，即係都係揀到啲公司咧就係即係波動性相對比較低啦，業務穩定啦，派息比較穩，因為佢個揀股機制咧。其實本身就係同我哋香港買開嗰啲310啊、3190啊、3466嗰啲好似，咁呢啲我已經解釋過 N 咁多次啦嚇，咁我唔喺度再解釋啦嚇。咁 OK，咁在我嚟講咧，我覺得佢係有一個相對投資價值嘅。咁有人就下邊留言啦，咁就佢哋就其實好少人留言係鬧呢一隻 ETF 嘅啊，因為我唔係逼你買唔係成係咪先？而且佢機制唔差。咁最 concern 即係最令我留意嘅有一個留言就係咩？就係話呢一隻3483咧，佢冇 liquidity， 即係佢嘅成交好少，每一日都一隻成交少嘅 ETF 咧，係冇任何投資價值。即使佢嘅揀股策略點樣好都好啦，因為我嗰條片咧15分鐘啊嘛，咁我入邊就舉咗好多論點啊論據出嚟，去話呢一隻比其他 ETF 有啲咩好啊？佢比盈富基金港股或者係港股入邊一啲高息 ETF 有啲咩好啊？咁咧留言嘅人咧完全冇去理過入邊講嘅嘢嘅，冇去反駁，冇去討論任何嘢嘅，佢淨係就係 raise 一樣嘢就係話3483咧係冇 liquidity 嘅，冇流動性，因為少人成交，所以呢隻 ETF 咧係完全冇任何投資價值嘅。呢15分鐘嘅片咧係完全唔需要睇嘅。咁我咧係極之認為咧呢一個講法係好有問題嘅，而且我認為我係有需要咧做一條片去糾正呢一個講法嘅，因為咧點解我會話？嗱，我首先我就要講就係佢的而且確3483咧，佢嘅成交咧係比較少嘅。咁我咧而家咧就上富途嗰度望一望咧，其實佢每一日今日18號，咁佢嘅成交額咧其實得100幾萬港紙嘅啫。嗱，我唔否認佢成交額低嘅 ，OK。咁就算最近咧比較多嘅一日咧，佢成交額咧都係去到千零萬港紙嘅啫，OK。咁我哋有個事實擺咗喺度咧，就係佢的而且確係一個成交額低嘅 ETF 嚟嘅，OK。咁如果你係買賣股票咧，你望住呢一隻股票佢成交額咁低咧，你話佢冇 liquidity， 你唔應該投資落去咧係啱嘅，因為你買股票咧買賣股票咧，你買咗翻嚟係可以真係冇對手咧賣唔翻出去嘅，OK。我唔知你點樣買到翻嚟啦，OK。然之後你想賣嘅時候可以係賣唔出，又或者係咧個賣價同個買價咧，即係個 spread 嗰個差價咧，擘到好大，咁可能你會蝕好多錢咧，先可以將你掛出嗰個盤咧成交到嘅，係有可能咁樣嘅。但係點解我會話我絕對唔認同 ETF 呢樣嘢係同一情況咧？因為香港港股嘅 ETF 咧係有莊家噶嘛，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莊家，就係香港嘅 ETF 咧係有 market maker 嘅。OK， 我哋翻返去一個概念，一個實際上嘅概念就係。大家買 ETF 啦 ，OK， 譬如我 let's say 買3110咁樣，最多人好多人都有買啦嚇，買 Global X 嗰隻3110，OK。你喺即係譬如而家港股交易時段啦，你去買，譬如買一手，我唔知一手幾多錢，100股啦，我當我應該100股嘅3000零蚊 ，OK。咁你去買一手3110咧，你買翻嚟咧個交易對手咧。其實好多時唔係市場上面其他我哋呢一啲散戶嚟㗎 ，OK？ 賣嗰一手3110俾你嗰個賣家咧，其實係 market maker 嚟㗎，即係我哋俗稱嘅莊家。因為咧如果我哋諗下，如果假設我哋全部人 ETF 嘅買賣咧都係左手交右手，即係 A 呢個散戶交去俾 B 嗰個散戶，咁如果個情況係咁樣嘅話咧，一隻 ETF 咧佢嘅 AUM 即係佢嘅資產規模咧。永遠都升唔到上去㗎，係咪先？係冇合理，因為譬如佢發行咗我唔知1萬個股份出嚟 ，OK。然之後市場上面流通，然之後永遠就係 A 賣俾 B，B 賣俾 C，C 賣俾 D。咁一隻 ETF 咧，佢嘅資產規模理論上係永遠唔會升到上去㗎嘛，係咪先？但我哋見到就係香港嘅 ETF 咧，佢嘅資產規模係升到上去嘅喎。
點解會咁樣啊？就因為賣俾你嗰個人咧，從來就唔係市場上面嘅散戶啊嘛，而係莊家啊嘛，而係 market maker 啊嘛。market maker 嘅用處就係佢係幫嗰隻發行商咧，去發行更加多嘅股份出嚟，然之後將嗰啲錢吸納咗落隻 ETF 嘅資金池入邊，攞去投資更加多，買更加多股票翻嚟，成為嗰隻 ETF 嘅一部分啊嘛。OK，即係話我哋買 ETF 咧係我哋其實係喺莊家手上買一啲新發行嘅股份出嚟。OK，然之後嗰啲錢咧，先至流得去 ETF 個資金嗰個你成日見到個 AUM，即係佢資金池入邊。OK，大家明唔明呢個概念先嚇？如果你唔明呢個概念咧，我哋冇嘢討論落去。OK，咁 OK 啦，我哋知道咗 market maker 喺買嘅時候嗰個角色啦。咁我哋翻返去3483就係話，喂，你話冇成交啊嘛？其實咧，當我哋要賣翻出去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唔一定係要揾市場上其他嘅散戶去做交收嘅，即係唔係賣俾下手嘅，而係賣翻俾 market maker 嘅。OK，咁所以話，即使我哋見到譬如3483咁樣，佢嗰個成交額係好低嘅，你掛出去個盤可能咧冇其他散戶幫你買翻走你手上面有嘅股份嘅。OK，但係呢個時候 market maker 係會出嚟接翻你手上面嘅股份，然之後佢自己走去揾發行商贖回翻嘅。OK，針對呢樣嘢咧，我上個星期五咧，其實正常咧嗱，即係大家都知啦，我啲人咧抵唔住頸嘅。我好中意同人嗌交嘅，真係，即係我呢格好鬼衰嘅。我覺得有時做人咧，是其是非其非。呢行啲其他 KOL 成日同我講就係話咧，喂，你咪當睇唔到咪算咯，即係你唔好睇個留言板啊，或者佢做直播你唔好望咪得咯。即係我覺得有時有啲嘢，你入得嚟我 channel 留得言嘅話，就大家都會睇到嘅呢樣嘢。如果你留一樣嘢喺上面咧係唔啱嘅話，而我唔去做反駁咧，咁其實損害緊我嘅誠信度噶嘛，係咪先？即係話喂。Henry，喂，有人鬧你，有人話你講嘢錯嘅，你都唔去反駁，係咪即係話你承認咗，或者你默認咗你反駁唔到，即係駁唔到你先會唔駁啫，係咪先？即係可能會咁樣諗，可能會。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咁樣諗啦，但係我覺得我係有需要出嚟糾正澄清，同埋灌輸翻一啲啱嘅嘢俾大家。咁我上個星期唔知星期四出嘅條片，咁我冇即刻出條 podcast 同大家講啦，因為我星期五夜晚咧咁啱咧，我就約咗啲發行商嘅朋友食飯。咁我專登星期五夜晚咧，咁啊即係出去飲酒食飯咁就搭住喂兄弟有啲嘢想請教下你，即係你專業㗎嘛係咪先？喂你乜乜董事咁樣嗰啲係嘛？嗰啲資產管理公司，即係佢哋發行商啦係咪先？即係邊間我唔講啦。咁我之後就話喂，咁我講呢單嘢俾佢聽咯。喂，以我所知 ，market maker 呢個時候係會出嚟㗎嘛係咪先？即係可能你如果係掛一個市價單嘅，可能佢 market maker 唔會接嘅。但係如果你低少少或者近翻即係 ETF 嘅 NAV 咧。market maker 理論上係一定要接噶嘛，即係唔係一定要接。佢機制上即係佢 market maker 係要靠咁樣賺錢噶嘛。佢 set 電腦，佢用電腦去做接單呢樣嘢噶嘛。咁如果我掛出去嗰個價係同隻 ETF 嘅 NAV 差唔多或者一樣，咁理論上 market maker 就會出手噶啦，係咪先？因為佢有錢賺啊嘛，咁樣可以。咁我問我 friend 啦，即係我 friend 佢作為一個香港港股 ETF 嘅發行商入邊嘅董事，佢同我講話呢個講法係絕對冇錯嘅。即使同埋佢同我講就話嗱，理論上即係佢都認同咗話 market maker 咧個電腦盤正常係會自己出嚟收咗你賣出去掛嗰個盤嘅。OK，第二樣嘢就係佢話即使 market maker 冇出手，其實你係可以直接咧打上去券商度，或者直接打去發行商度，話你想即係你想賣翻出去賣翻走你手上面持有嘅 ETF 嘅股份咧，券商或者發行商咧係會幫你做嘅。即係佢同我講話，你要賣直接打俾我咪得咯。咁即係我話咁唔係啊嘛，即係我要講俾大家聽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就係話 ，OK， 第一樣嘢就係你掛出去，理論上 market maker 咧係會收翻你嘅股份嘅 ，OK。第二樣嘢你 market maker 唔做嘢，你可以打俾券商，可以打俾發行商，你聯絡佢哋，佢哋係會幫你買翻走嘅 ，OK。咁所以啲人留言同我講就係話，一隻 ETF 特別港股 ETF，佢冇成交額，即係成交額低。就冇任何投資價值呢樣嘢咧，係一個完全錯嘅前設嚟嘅。OK，即係佢完全否定咗我對3483呢一隻 ETF 入邊嘅機制做嘅嘢，佢完全否定晒。個前提就係佢提出呢樣嘢就係因為冇成交嘛。但我就話俾大家知就係冇成交都好啦，因為同你交收嗰個人從來都唔係散戶嚟嘅，而係 market maker， 係發行商，係莊家，唔係發行商係莊家，莊家幫發行商做嘢嘅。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就明白哦。你即使買咗隻 ETF 咧，佢嗰個成交額低咧，你都唔需要擔心話，哦會唔會我買翻嚟之後，然之後我想賣嘅時候賣唔出，唔會嘅，因為咧係有莊家嘅。咁我咧而家即刻咧 search 下呢個求其執隻啦。嗱，譬如我1310咁樣，310你上佢個官網咧，你拉落少少咧，去到第6個 sector 咧，你就見到佢有莊家個 list 嘅。
有啲咩 BNP 啊，即係法巴啦嚇，跟住有翻佢自己本身都係個莊家嚟嘅OK，跟住有咩 Flow Trader 啦即係咁其實有一堆莊家嘅，所以唔需要擔心話咩話會唔會買翻嚟賣唔到出去，唔會嘅OK，咁建基於咁就係咁，所以3483就係有投資價值啦，係咪先？咁即係解答咗一個可能大家見到都會想知嘅一個問題啦。OK，咁我覺得3483係一隻幾有趣嘅 ETF 嚟嘅因為我成日就係話數據咧唔會呃人嘅，特別咧就係我哋見到港股，因為我成日點解我咁中意拎310做個例子咧，就係因為310咧有一個好長嘅歷史，佢已經推出咗10幾年噶啦，13、4年，哇死啦唔係好 firm 佢係邊一年出添，即係有超過10年歷史噶啦。咁我就係話你成一隻 ETF 咧，佢個機制有冇效啊？或者係佢係咪真係可以幫我哋跑贏到大市，拎到一啲我哋想要嘅回報翻嚟咧？你有歷史長係好緊要嘅，譬如310咁，我之前都有做過呢一啲 back test 咁嘅類似，即係話俾大家知如果你邊一年每一年咧由推出到而家咁多年入邊咧，任何一年你買入去收息持有到而家咧，都係賺到錢嘅，即係 keep 住收息走之餘咧，你個本金仲係賺緊錢嘅，到而家都，即係你冇賺息蝕價咁多年都。OK，咁所以310係一個好嘅例子，去幫到大家去了解高息 ETF 呢樣嘢，港股入邊咧嗰個功用係點樣？特別就係10幾年嚟咧，港股已經經歷過晒好多唔同嘅市況啦，即係以前真係基本面好，啲股票就會升啊，有外招入嚟玩啊，即係大家係好似而家玩美股咁樣嘅因為早排即係我比較年輕啦即係10幾年前嘅港股我冇參與啦，咁我同啲基金經理朋友食飯，咁佢哋就同我講，我就即係話點解咁多人仲願意去死守港股咧？或者就係點解好似以前10幾年前嗰個成個投資氣氛同而家爭咁遠咧？即係佢哋就講啲嘢，就話以前係真係基本面帶動成個港股去升嘅，即係你升有原因嘅，跌有原因嘅就唔係純粹單純去睇一啲市場嘅氣氛或者好似而家咁炒都炒唔起咁樣。咁我哋見到310經歷咗個咁長嘅一個 time frame 之後咧，你見到佢港股有好過嘅然之後到18年開始衰啦 ，Covid 之後淨係啲外資又走啦，冇liquidity啦跌到14,000點嘅港股可以，然之後再到而家啦，開始復甦翻啦，咁即係好多人就話向上望3萬點啦，咁我係覺得比較保守嘅，我係咁，但係 anyway 啦，咁但係即係起碼你會見到。經歷過咁多加息減息嘅時候又有疫情然之後外資走冇流動性港股呢啲，即係呢啲咁極端嘅情況都出現過啦。咁我哋再望翻310，佢經歷咗咁多風風雨雨之後，呢隻 ETF 咧都俾到一個，我唔知對你嚟講係咪一個你想要嘅嘢啦。但我望住佢，如果我拎咗一嚿錢係想攞嚟收息嘅，低波動啲嘅，唔使諗咁多嘢。咁我310咧喺港股市場入邊咧，佢係有佢一席位嘅。咁但係。我唔係幫 GlobalX 做打手因為我成日都拎唔同嘅 ETF 攞嚟做比較嘅咁我覺得310或者係3483都係一隻幾好幾有趣嘅 ETF 嚟嘅，特別係3483你見到佢出到嚟嘅數據咧，係比起310咧係某一啲位更加好嘅譬如波動性或者係一啲回報方面咧，咁其實佢都係俾到一啲我想要嘅嘢。咁但係係咪代表我就會買3483咧？唔係嘅。咁亦都有啲人留言啦，就話3483都有65% 係港股嚟嘅喎，咁其實你所謂一個 diversify， 即係分散開去投資嗰個能力都唔係真係咁好，因為特別係即係 given that 就係我嗰個港股個倉本身都好大啊嘛，咁如果我建基於我本身已經有3466、3190，然之後有一堆 cover call ETF， 然之後再去買3483，咁其實我港股佔嗰比例仍然都係好高噶嘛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由頭開始建立成個倉嘅話，咁3483咧，佢天然上得65% 係港股咧，可能我係會選擇佢嘅。咁但係而家因為同埋而家個市場太混亂啦，我覺得要啲時間去理清到底今年嚟緊之後會發生咩事或者係點樣部署個倉啦即係我之前一路都喺即係其實講緊由即係美國同埋伊朗打仗嘅時候咧，即係嗰陣時個市已經跌緊噶嘛。咁喺度差唔多底嘅時候，好多人都話要即係開始有啲跡象話開始傾啊嘛，美國同埋伊朗。咁好多人就話我開始入市建倉咁嗰啲。咁但係我一路都覺得就係場戰爭唔會咁易完嘅，一嚟啦，二嚟就係通脹嗰啲嘢就係我覺得市場好多人都低估咗咯咁即係我一路嘅投資嘅取向都係偏向比較悲觀嘅，偏向保守啲嘅咁但係，所以我就會覺得我想要。我覺得個市場有啲太亢奮咯咁如果我本身已經有倉嘅，
即係我本身已經買咗一大堆嘢噶嘛，即係我本身美股一大堆嘢噶嘛，咁我冇放嘅，咁由佢繼續飛咯，係咪先？咁啊最近呢一段升勢我都賺咗唔少錢啦，我上一條片都有 share 啦。咁但係唔代表我喺呢個時候係要入市，喺一個波動咁大嘅環境之下，再拎一大嚿錢落入市。咁所以我呢2個月、呢2-3個月我都同大家講就，我一路都係冇再去特別入市嘅，除咗月供一啲指數 ETF 之外，咁我都一路去加大緊自己個現金儲備。咁睇下會唔會之後會面臨一啲回調啊，或者係市場個氣氛散咗啦，可能面臨一個大跌又好，大回調又好，或者點樣都好啦。咁有機會或者係當嗰個時候入市真係令到我舒服嘅，咁先要入咯。咁投資唔係話我今日睇完啲人講話，喂買SOX 喎，買半導體喎，然之後我空倉我冇喎，就即刻衝入去喎。即係成日大家輸錢就係因為呢樣嘢啊嘛，就係你 FOMO 啊嘛。咁我覺得投資呢樣嘢一世人噶嘛，咁你揾一個適合自己啱嘅時候機會先入咧，唔係一個問題，空倉都唔係錯嚟嘅，即係唔好成日就因為見到我空倉喎，而家個市升到咁，我唔入市咁等到幾時咁樣，咁我覺得你自己衡量下咯，你自己衡量下咯，特別係我哋呢本身已經咁重倉，咁就未必係個好時間俾我哋去加倉咁所以一路都留翻多啲現金儲備咁。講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今日孖咗3樣嘢講啊嘛，咁而家講第2樣嘢就係講債券嗰個升穿5厘嗰樣嘢，即係我唔知大家咧有冇去 follow IG 去或者入我匿名個 subgroup 啦。咁我其實上個星期咧，我其實 share 咗就係話，我幫一間香港嘅持牌證券商咧就做一個內部 training 啦。咁成2個半鐘嘅，我錄低咗佢咧，擺咗上去個免費課程入邊嘅。咁係大家唔使俾錢嘅，完全唔使錢入去可以睇嘅。咁我嚟緊咧都會錄。即係 keep 住有一啲講座啊，或者有啲 training 又好乜都好啦 ，offline 嘅，咁我都會盡量錄低佢啦，咁擺上去個免費課程度咧，俾大家睇翻啦。咁亦都係幫大家去更加完整咁去了解一啲投資概念啦。咁當中咧，其實我都有講到就係講債券，即係嗰個 training 入邊咧，我都有講就係債券呢樣嘢嗰個點樣受利率影響。咁我當中已經有解釋過一次咧，就係話點解今年債券嗰個表現會由年頭升緊嘅，頭2-3個月升緊嘅，去到開始打仗啦，美國同埋伊朗打仗啦，然之後就一下子抹走晒所有債券嘅升幅咧。咁我覺得如果你係有睇我之前去講債券嘅片咧，咁其實你唔多唔少都已經係知道點解今年債市嗰個表現會咁樣就因為債券咧係極之受2樣嘢影響嘅。OK， 第一咧就係嗰個債券嘅嗰個久期啦 ，effective duration 啦即係嗰個債券一個到期咧幾耐再跟翻現金流支現出嚟咧，幾時收翻成個本計算出嚟嘅 effective duration 就係 OK 個久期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嘅信貸評級啦。咁但係今年好明顯就係因為利率影響，通過 effective duration 影響咗債券價格呢樣嘢啦咁我已經有好多片解釋過啦，我唔喺度再嘥時間同你慢慢解釋啦。咁你有興趣就揾翻我自己片嚟睇啦咁年頭升就係話上年升去到年頭升就係我哋預期今年咧係會減息嘅。咁但係到打仗啦，因為貨業務之後封咗啊嘛，啲油過唔到去，全世界通脹上升，特別美國。話你見到啱啱呢一個月4月 CPI 按年升3.8%已經係2022年唔知幾多月之後最高嘅水平啦。通脹翻嚟 ，OK， 咁亦即係再加埋而家換咗新嘅聯儲局主席啦，大家唔知道佢係咩作風嘅到底 ，OK。雖然佢成日都話要想減息佢係似咧90年代尾嘅聯儲局主席，就係話佢覺得佢當時嗰個主席咧就係覺得互聯網呢樣嘢出現咧係會大幅咁樣提高生產力嘅。即使減息都唔會令到經濟係所謂嘅過分過熱嘅因為佢認為減息呢樣嘢咧係可以同時間推進就經濟發展嘅。咁而家 Kevin Walsh 佢都係咁嘅睇法嘅。咁但係啲人又當佢黐線啦，即係90年代尾嗰個聯儲局啲人都當佢黐線㗎，係咪先？但係你而家差唔多30年後，你望翻轉頭就覺得哇，佢呢個觀點係好超前嘅，因為佢已經預示到互聯網呢樣嘢係會提升成個人類嘅生產力嘅。OK，咁但係當時即係適逢呢個科技泡沫爆破啦，咁即係但係30年後望翻你覺得好超前嘅。咁佢同樣 Kevin Walsh 都係同樣觀點啦。咁佢都係覺得 AI 嘅出現咧係會大幅提升人類生產力嘅。咁即係當然而家呢一刻去睇咧，好多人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問號嚟嘅即係點解成日都係話 AI 泡沫啊？就因為我哋覺得係咪真係可以變現到出嚟提升生產力？
令到啲公司盈利上升啊。因為我哋而家見到仲係停留緊喺一啲科技巨頭嘅收益嘅增加啊嘛，就未擴散到去成個世界都見到嘅嘢啊嘛，啱唔啱先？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喂，你30年後先至可以每一個人拎部電話出嚟，上 Facebook、上 Instagram、上淘寶買嘢乜都好咁樣。咁你30年前冇呢啲嘢噶嘛？但係如果你要企30年前去預示到而家呢一啲嘢咧，咁咪好難嘅嚇。咁同樣我哋站喺而家2026年，你要去預示到30年後 AI 會發展成點樣，到時嗰啲公司會點樣用 AI 去盈利，到時嘅世界成個經濟嘅模式係點樣，係好難嘅事嚟嘅。咁係一個信念嚟嘅，當中會唔會有好多波動咧？絕對係會有嘅。會唔會有好多阻滯咧？一定係會有嘅。你投資去買美股嘅一啲AI 相關嘅嘢，晶片又好 infrastructure 又好，乜都好啦。中間會唔會有波動有大跌，甚至乎腰斬50%？絕對係會嘅，絕對係有嘅嚇。咁就睇下你嘅目光夠唔夠遠，同埋睇下你嘅信念夠唔夠強啦嚇。咁講翻轉頭就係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就係今年我哋對減息咧已經係冇乜期望噶啦。OK，唔會期望佢減息噶啦。佢唔加息咧，已經屙呢吉地走去拜神，斬隻雞去還神噶啦，已經要。即係你仲諗住減息，今年可以賺債價咧，就真係痴人妄，即係痴心妄想嘅呢啲係。所以咧，我都冇特別再出片去講話買債呢樣嘢，因為點解我喺2月28號開始打仗之前同埋之後，成個嗰個對債券嘅立場唔同晒，就係建基於開始打仗啊嘛，成個世界唔同晒啊嘛嚇。咁所以就係大家要明呢樣嘢，就係投資你要 dynamic 嘅嚇，世界都係 dynamic 嘅。我哋投資其實就係跟住個世界去。咁你見到債券咁啊，喂大佬，你而家先走去買債咧，即係我唔同喎。喂，我咁耐之前買咧，我差有個譜嘅，講真，我唔會點輸錢嘅。但係你而家先去買咧，嗱，我唔知，因為而家已經連美債30年美債升穿埋5厘啊嘛，咁啲債咧又開始跌㗎啦。咁你跌完之後買咧，可能有得升嘅喎。咁但係如果你話你2月前，你今年年頭先買咧，咁啊唔好意思啦，兄弟，我真係幫你唔到啦。時機問題只可以講，真係時機問題。咁至於你話要唔要斬倉咧，嗱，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斬倉係好冇意義嘅呢樣嘢，因為咧即係本身債券個波動咧已經係唔係好大，特別我上次做咗條片俾大家睇就係話，SAFE嘅收息簿咧，佢入邊嗰堆債券咧，其實嗰個久期唔算長嘅，如果冇記錯4年幾嚇。已經係低過嗰啲咩 BND 啊乜乜77嗰啲好多噶啦嚇。咁佢嗰個票面利息咧，其實你係會幫到你咧賺翻你而家蝕咗嗰個債價嘅嚇。咁你話如果而家斬咗佢，咁你諗住攞去追股票定係攞嚟做啲咩？係咪先？咁即係斬又冇乜意思嘅，我自己覺得就嚇。咁但係真係有件咁嘅事就係話，你見到債券升穿咗5厘啦。咁呢樣嘢除咗影響債券本身嘅，即係我哋玩債券基金又好，即係啲投資級嘅債券又好，乜都好啦，對債券嘅本身影響會好大啦嚇。咁甚至乎佢如果一路再通脹升上去，咁我哋因為通脹升上去，我哋就會預期之後咧可能會加息啊，或者我哋要求嗰個債券嘅名義利率更加高嘛，即係收益更加高，收益率更加高先可以補償到通脹上升咗嗰樣嘢啊嘛。咁所以債價就會進一步跌啦。咁同時間對於一啲對股票都一定係嗰個壓力好大嘅嚇，特別係對於啲科技股，因為最近升得咁爆啦嚇，而家個市場好擠擁嘅，我哋見到係好集中喺某一啲科技巨頭啊、AI 嘅晶片相關啊、光通訊啊、一啲 infrastructure 嗰啲啊。咁所以當市場咁擠擁嘅時候咧，再如果係個債券利息嗰個利率一升咧，咁就會令到嗰個對科技股未來嗰個現金流嘅折現咧就會更加大，咁對科技股嗰個股價影響係好大嘅嚇。咁我今朝睇咗唔知 MarketWatch 定係 Bloomberg 一篇報道啦，即係啲研究咁樣，佢哋都有講就係話，即係而家市場對於標普500嗰個預期嗰個目標嗰個價咧7900點啊嘛，咁其實係建基於咧就係預測美國國債咧30年美國國債係4.5厘嘅，就同埋通脹係好似3.3% CPI 咁上下嘅，咁就計算得到咧7900點咧係個公允價值嚟嘅。咁但係建基於而家呢個情況就係話美國國債咧已經升穿咗5厘啊嘛，即係嗱原本我哋嗰啲投行咧預測標普500咧7900點呢個公允價值就建基於4.5厘嘅30年期美國國債收益率同埋3.3厘嘅通脹啊嘛，但係而家已經係遠超咗佢，即係差過佢哋一開始做7900點嗰個預測啊嘛，嗰個公允價值計出嚟就係因為而家美國國債收益率更加高5厘啊嘛，係高過4.5厘好多啊嘛。
然之後再加埋通脹已經去到3.8% 啊嘛，即係話無論美國國債嘅收益率定係通脹情況咧，都係差過一開始嗰啲投行咧做預測好多嘅。而佢最新佢哋計算理論上未有新研究出嚟嘅嗱，因為都係發生咗幾日啫。咁就係話本身7900點啊嘛，標普500係。咁而家咁樣套落去咧，理論上係起碼跌得低過7400點嘅嚇，即係話原本7900點咧係有公允價值啦，而家咧係應該要有7400點嘅。咁嗱，我哋見到而家咧就已經係7400點啦。咁理論上會唔會再跌落去咧？嗱，唔知嘅，唔知，因為7900點係講緊話今年咧去到年尾嗰個預測。咁如果我哋 keep 住一個，即係而家嚟。今朝睇新聞就係話美國同埋伊朗咧可能準備又再打仗啦嚇，咁我就覺得話通脹咧係唔會咁容易可以壓得翻去嘅，亦都係未顯現到出嚟嘅嚇。咁我哋見到其實跌緊嘅，嗰啲期貨全部都跌緊嘅。咁嗱，我呢條片今日星期一我唔知幾點出啦，可能8點先出到啦，平時7點出片嘅，因為而家已經6點幾啦。咁會唔會今晚開市之後會冧得好勁咧？理論上係一定要冧嘅，佢冇得唔冧，因為根本就因為你按照而家呢一個國債收益率嘅表現同埋通脹，你點樣計嗰個自然率咧？去計出嚟都一定係要跌嘅，今晚係要，同埋特別早排升得咁急咧，係一定係要跌嘅嚇。咁所以就希望大家之前係冇 FOMO 咁衝入去啦。特別係我上次講台灣半導體嗰條片咧，其實我都有講就係話，我唔係出條片唔係想叫大家追半導體呢樣嘢，我係想俾大家認識更加多嘅 ETF 有啲咩選擇，然之後揾一個啱嘅位先至入場嚇。因為你知有啲咩選擇。然之後唔係代表你今日知，今日就即刻買噶嘛，大佬係咪先？你係可以揾位去入噶嘛。我都講咗幾個月，同大家講就係我冇入市嘅，我好清晰咁話俾大家知，我係冇入市嘅，我係等緊睇緊嘅。咁我都知好多人咧係清咗倉，之前清咗倉，到而家都冇入市嘅，好多同行都好多，即係自己個倉清咗倉，好多人都冇入市嘅，好多人都嚇。咁我係想俾大家認識更加多嘅嘢，唔係話想叫大家睇完嗰條片咧即刻走去追半導體。OK， 咁因為如果你有睇我 WhatsApp channel 或者你睇我 IG 你就知道我係冇入市嘅，我係空倉嘅，即係新嗰啲資金即係本身買落嗰啲咁唔計啦，係咪先？有腳飛啦 ，OK， 咁即係呢樣嘢咧就即係牽涉到另外一樣嘢啦，就係點解我成日就係話我好想俾大家認識更加多 ETF 嘅資訊啊，想俾大家知更加多你投資上面有啲咩選擇，你可以有啲咩揀咁亦都係呼應翻我啱啱講就係話，我想講我財務自由之後。點樣去揾一啲嘢係我真心想做嘅？我最近有啲咩搞緊咧？就係因為咧嗱，我係覺得咧香港係好非常非常缺乏咧投資 ETF 相關嘅一啲資訊嘅嗱，即係大家譬如成日去買 ETF 咁樣啦嚇，譬如我又唔講310啦，係成日講310咧，又俾人話我咩做打手啊，又話俾我打手食屎狗咁嗰啲。OK，let's say 我哋譬如玩3190富邦雖然富邦同我都好 friend 嘅咁咧。但我都想講少少，即係有啲人咧成日覺得好似我哋即係難聽啲講叫財演啦，或者我哋啲 KOL 啦，好似同嗰啲發行商咧做即係熟咧係有原罪咁樣喎。嗱，即係我成日就係覺得咧，我係識好多發行商嘅，基本上你噏得出咧比較活躍嘅發行商咧，我都係識佢哋嘅，有啲都幾 friend 嘅。咁我成日覺得咧，我唔係想同佢有啲咩生意交收，我唔係想幫佢哋做打手 ，OK。我好耐之前有條 podcast 我講過就係話，我成為咗財經 KOL 呢樣嘢之後咧，即係雖然我覺得好奇怪啦，叫車做 KOL 呢樣嘢，即係但係 anyway 即係我做咗一個 so called 財經 KOL 呢樣嘢咧，咁我有好多機會接觸到好多發行商啊，好多唔同嘅一啲基金公司啊，一啲基金經理啊 PM 啊，一啲甚至乎一啲佢哋呢啲發行商又好，券商嘅 RO 啦嚇，咁佢哋係全部大哥嚟嘅真係。咁叫半個行內人啦，都可以叫自己做。咁係一個機會咧，俾我去識到好多正常人係唔會識到嘅嘢嘅，或者我會知道好多正常人唔會知道嘅資訊嘅嚇。而呢樣嘢咧，我係好想去通過我接觸到行內嘅呢一啲咁深嘅資訊咧，再去回饋翻俾大家，講翻俾大家知一啲真實嘅嘢，或者唔同嘅 ETF 之間有啲咩龍溜嘢。因為好多嘢就係佢唔會公開話俾你知噶嘛，或者係好多嘢。嗱，正常人你係唔有機會同到一隻 ETF 嘅發行商嘅人對話到噶嘛，係咪先？你好多時只可以上去隻基金嘅官方網站睇佢一啲官方文件，而呢啲文件咧其實係好唔全面嘅，佢唔會話俾你知好多嘢。好多嘢真係要嗰隻發行商嘅人自己先知佢呢隻 ETF 入邊一啲運作係點樣嘅。咁我成日就好想去做到呢樣嘢，就係
我去識到呢啲發行商嘅人，我可以知道到呢一啲 ETF 入邊有啲咩特別嘅嘢，有啲咩唔同嘅嘢，然之後咧我可以話到俾大家知嘅，可以豐富到我做片出嚟話俾大家知，講解唔同嘅 ETF 之間嘅機制又好，表現又好，風險又好，乜都好 ，OK。咁而 which 呢樣嘢我做咗咁耐以嚟，我係有講到好多行內人先知嘅俾大家聽噶嘛。譬如好似啱啱我一開始講3883，其實我專登再問一個發行商嘅一個董事，到底 market maker 喺呢件事入邊嗰個角色係點樣 ？OK。咁如果我本身唔喺呢個行業入邊，或者譬如你想知，咁你可以問邊個？啱啱先？咁所以我個角色就係幫大家去做到呢樣嘢啊嘛。OK。咁講翻轉頭就係、我成日覺得香港咧好缺乏 ETF 嘅資訊啦。點解咁講咧？譬如你想去買3190，即係一隻富邦嘅高息 ETF 啦。咁其實你除咗上去官方網站啊，上去嗰啲咩港交所啊、咩 Yahoo Finance 啊、A Stock 咧，睇下啲報價啊，睇下成分股啊，然之後就乜嘢資訊都冇噶咯。我唔知大家有冇啲咁嘅感覺啦。我係呢個感覺極之深嘅。OK。咁我記得我大約應該係2年前開始啦，就開始寫一啲港股呢一邊嘅 ETF 嘅一啲介紹啊、啲文章嗰啲嘢啦。當時除咗我之外咧，我係見唔到有人咧係會咁樣去拆解一啲 ETF 嘅機制啊，唔同 ETF 之間到底有啲咩唔同啊？佢呢個機制會帶到啲咩俾你啊？一啲風險指標啊，譬如好似有人會問我，點解比較3883要拎盈富基金出嚟做比較？因為原來你要睇佢 beta 同大市有啲咩唔同啊？我哋見到佢 beta 細過大市嘅，標準差細過大市嘅，咁代表啲乜嘢？咁香港從來冇人去講呢啲嘢喎，我發覺。所以香港係極之缺乏 ETF 嘅介紹或者 ETF 嘅一啲分析去俾普通散戶喎。咁所以點解我今日呢條片我個 podcast 上面就係講就係話點解散戶一定係會輸，就因為資訊差，因為你根本就唔知第一樣嘢，你唔知有啲咩選擇可以俾你揀。OK。第二樣嘢就係你想知有呢樣選擇，你根本好多時都唔知佢入邊個餡係啲乜嘢嚟嘅。OK。而呢樣嘢 which 係我係好想去打破呢樣嘢嘅。咁即係我好耐之前就話，我嘅理想就係想做理財知識普及呢樣嘢啊嘛。我覺得呢樣嘢唔應該係要俾幾萬蚊真係上堂或者成先可以學得識嘅。我覺得理財投資呢樣嘢應該係要大家都免費可以學得識呢樣嘢嘅嚇，或者俾到啲 insight 大家，帶到大家入門之後，你再點樣跟人炒、玩期權、玩期貨、玩槓桿乜都好啦。咁起碼我起碼覺得喺我呢一步係做一啲好 fundamental 嘅嘢，啲好基礎嘅嘢，幫到大家學好啲嘢。咁而我而家做一樣嘢就係我係建立緊一個 ETF 嘅 database。咁其實如果你有喺我上面即係前幾條片留言啊，或者 Instagram 上面留言嗰啲咧，其實我已經有 send 過俾你啦，可能已經係3283我有啦，3076富邦嘅半導體 ETF 有啦。其實我係好努力咧，去想建立緊一個 database 咧，係可以俾到大家咧，入邊係唔係淨係單去睇話咩？佢管理費幾多啊？佢有啲咩成分股啊？佢原來對上幾年個回報係幾多？That's it，冇噶啦，原來就係我唔希望係啲咁膚淺、咁顯淺嘅嘢。我希望呢個 database 係真係有啲嘢咧，係幫到大家去了解呢隻 ETF 到底佢發生緊咩事，而佢同其他 ETF 有啲咩唔同咧？你如果買落呢隻 ETF 度，你面臨緊啲咩風險？你賺緊啲咩回報咧？我哋成日話要賺 alpha 啊嘛，係咪先？我哋唔係賺 beta 啊嘛，我哋賺 alpha，我哋要超越大市啊嘛。呢一隻 ETF，譬如 let's say 我求其撳一隻啦 ，SMH 咁樣美股嘅半導體 ETF，我想靠佢幫我賺 alpha，贏過大市嘅表現。佢憑乜嘢幫我賺到 alpha 翻嚟？佢有啲乜嘢令到我同佢買 feel 係唔同嘅？佢呢個機制幫我揀出嚟嘅半導體 ETF 同 SOXX 有啲咩唔同嘅？我買 SMH 同買 QQ 有啲咩唔同嘅 ？OK， 我哋要知道呢一隻指數嘅機制有啲咩唔同，佢點樣組成嘅？我要知道原來佢啲年化回報點解會同第二隻 ETF 有唔同？佢乜嘢成分股喺佢機制？原來令到佢可能係頭10大持股佔比好高嘅嚇，佢係可能由 Nvidia 主導嘅佔比好高嘅，下邊 SMH Nvidia 佔咗16% 嘅，有我見到啦，台積電佔10% 嘅 ，OK， 可能佢係好集中嘅，佢個集中程度都高過另外一隻 ETF 嘅。所以當佢爆起上嘅時候咧，佢個升幅更加勁嘅。OK， 咁又或者譬如入到去啦，我想睇一隻 ETF， 你望住10大持倉得個名嘅，你根本唔知咩嚟。譬如3076咁樣，富邦嗰隻半導體 嗰隻 ETF， 10間入邊唔係即係10間，唔係點解話佢30間，30間全部台灣公司嚟嘅，你根本就唔知咩嚟，你唔識嘅。OK， 我想做到就係你 click 入去，
譬如 SMH 咁樣，第一大十大持倉第一隻 Nvidia， 喂我唔知 Nvidia 係啲咩嚟嘅，我想 click 落去嘅時候咧，係會可以俾到你睇，佢入邊咧係靠啲咩賺錢嘅。佢入邊收入嘅來源係啲乜嘢？最新做緊啲咩產品啊？佢有啲咩對手公司啊？佢嚟緊面臨緊啲咩嘅收入嘅成長或者風險啊？或者係可能佢處於呢個產業鏈入邊咩位置嘅？全部有晒資料俾你睇到嘅嚇。咁我想呢個 database 係做到呢樣嘢嘅嚇。咁我再落睇啲嘅，呢啲派息記錄係會有啦。然之後啲風險指標分析呢樣嘢，香港我絕對冇見過人做嘅。OK，咁可能會解釋俾你聽，佢呢一個Sharpe ratio 係高過VOO 嘅，高過 QQ 嘅，點解會咁樣咧？條數點樣得出嚟嘅咧？係啲乜嘢嘅成分都貢獻咗咁多俾佢咧？即係我希望有呢啲就係俾大家知道，你唔同嘅 ETF 點解佢有咩表現先？當我想去見到半導體呢個板塊升緊，我想揀 ETF， 我要揀邊隻咧？有咁多隻，我揀邊隻咧？點解我要揀佢咧？即係希望會有一個 database 係做到呢樣嘢。咁當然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嘅。我亦都認為我而家做出嚟，即係我好努力咁做緊啦。我靠 AI 幫我手，亦都係我有自己去 put 好多 effort 落去啦。咁但係係一件好辛苦，要用好長時間去做嘅嘢嚟嘅。咁但係我覺得而家我做咗出嚟呢樣嘢，大家都睇到啦，係暫時咧我開放咗咧得一版嘅，就係單獨每一隻 ETF 嗰一版咧，未將佢串聯埋一齊嘅。咁我都未有咁多時間再去做我網站啦。咁但係佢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點講咧？而家當係 version one 啦，第一版啦，即係第一個版本啦。佢係咪好好咧？唔係。有冇好多改善空間咧？絕對有嚇。可能會講多一啲，譬如風險係啲乜嘢啊嚇，或者成個行業發生緊咩事，呢啲可能要再加嘅。佢係咪一個好好嘅一個最後嘅 version 咧？絕對唔係。但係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開始，亦都係對香港我自己認為啊，起碼我係自我感動緊嘅。OK。我覺得我係貢獻緊俾香港嘅金融界嘅，我貢獻緊俾香港。at least 係呢一條片，我當有1萬人聽、2萬人聽啦。呢1萬人、2萬人，我對你哋嘅一啲貢獻嚟嘅。OK，我 contribute 緊個社會嘅，我幫大家金融投資呢條路上面咧，更加多嘅資訊，打破緊資訊差呢樣嘢嘅。OK，咁對我嚟講呢樣嘢就係其中一樣。我而家呢個階段咧，財務自由之後，我唔係淨單單揾錢嘅，我想做啲嘢出嚟咧係有 value 嘅。我覺得做呢樣嘢咧，屌 Henry 哥好撚型啊！做呢樣嘢，哇，整個咁撚勁嘅 database 出嚟，好似側田咁樣講咧，個春度好撚勁啊！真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就係 Henry 哥整嗰個 database 出嚟，好撚勁啊！就係、是、你明唔明？就係有種感覺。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對我嚟講好有意義，對大家嚟講都好有意義嘅。即係陸陸續續都上緊好多唔同嘅 ETF 上去啦。咁希望嚟緊我都會再即係做多啲唔同嘅 ETF 擺上去啊，將佢串聯埋一齊，整靚仔嗰個成個 website 做好啲咁樣。咁係即係我嚟緊一段好長時間會 keep 住去擺 effort 落去做嘅一樣嘢啦。咁呢樣嘢幫唔幫到我揾錢咧？我唔認為呢樣嘢幫到我揾錢嘅。OK，我亦都唔知點樣靠呢啲所謂嘅幫大家打破資訊差揾錢，我都冇諗過咩收月費啊，收訂閱，從來都冇嘅嚇。咁如果我要收錢嘅話，就違背咗我當初想做呢個 database 嘅一個發心啦，係咪先？咁所以呢樣嘢咧唔係為錢嘅，為興趣嘅。但係我就會為興趣咧而去擺好多心機時間啊，飯都唔食啊，夜晚做到凌晨3、4、5點啊，就係想做好啲個 website，做好啲個 system。想擺多啲好嘅 data 落去，去諗點樣去俾到大家啲睇完之後會 inspire 到大家嘅嘢嚇。喂，講咗成9個字，大佬講下，喂，再講唔夠時間出片，我想今晚出咗去。喂，呢條片咧講咗咁多先，即係都吹水吹得有啲耐。其實冇乜特別，多謝你聽到咁後啦。咁如果聽到咁後，又俾我嘅自我感動到你咧，歡迎你下邊留言話我知啦。同埋最緊要就係上個星期啦，嗰條培訓片咧，即係個幫間持牌證券商做嘅內部嘅 training 嗰條片咧，擺上去免費課程噶啦。咁如果你未聽未睇咧，歡迎你抽啲時間睇一睇啦。最緊要經 Henry 我開戶口咧，就可以拎埋免費課程嘅進階部分，即係你唔使俾錢去聽，唔使俾錢去上堂，有堂上之餘，仲有錢拎翻走添啊！係咪好鬼正呢件事？所以咧，嗱快啲經我開翻2個戶口，叫買親民戚友，快啲俾翻100、200蚊俾 Henry 哥賺。死啦！錢銀呢啲唔講得，當冇聽過。OK，好，今日講到呢度先，我哋下集再見，拜拜。